就係小鐵嘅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咧係過嚟天水圍站做乜鬼咧？咁我哋就要拍一個見港鐵巴士即上嘅一個挑戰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天水圍站準備坐呢個 K7落翻去天恒，然後再坐 K13去朗屏，然後再坐呢個 K68去元朗高野村影下車嘅，就係咁。咁我就係YS07 Roblox 巴士 MCR Studio 嘅頻道，請大家訂閱 CLS， 感謝。我就係小鐵1095。嗰邊好似見到架虎，附近好似有虎喎。點解呢排咁多虎嘅出現咧？係咪咧？就係知呢排好多虎，因為九班出得太早先。佢好似九班出得太早先。佢好似出過龍咯。隔離咧就有架靚車啦，不過呢個型號我唔係太識。邊個？我咯。咪屎嚟㗎！係啊，你話嗰個靚牌啊嘛。而家入咗去駕駛室，應該就係開車啦。咁我哋陣間可能會錄個。秘密亦無害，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。由黑玻璃遮蓋，我愛你，你預料之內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異彩。人潮中的戀愛幾百種，為何必須手拖手示眾？我帶你走，坐我車，讓外界這麼擠擁，如前方70米，轉角有另一幅天空。穿過一線光，開到世間的對岸。藏下你，藏下我，從後鏡裏看看，還未跑通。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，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實存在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異彩。無緣鋪好台布的晚餐，拿來紙袋紙盒一樣慣。沒有酒，但是有聲，亦有你的一雙眼。愛無條線，隨着引擎叫喊，攜手轉彎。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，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實存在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異彩。幾多天邊海角，愛可否不用導航？隨地抱着你，隨地照顧着你，走出這看看，如此空曠。沿途望出
出這愛是暴晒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是不知道無法公開。又可可這我愛我哋今日咧拍片嗰陣咧，上面已經約埋我嘅 friend 出嚟拍。嗱，咁呢架咧，我嚟，我幫你。咁呢架輕鐵係第一期影嘅啦，嚟影嘅。哦。咁呢個係第一期輕鐵嘅車啦，咁佢得一卡嘅啫，咁翻新版嘅。咁佢係751啦，佢有嗰個動車喎，有連接器嘅，有側鏡入邊。咁佢下一個有個 ID 線，個 ID 唔使理㗎啦。007，37，喂，個 ID 唔使理㗎啦。咁佢係15號啦。哇！我哋試咗，sorry。我而家就查。咁佢入面都有個保護套㗎，留意佢整下，好似就投訴啦。掃下打片先啦。就係咁嘅。咁佢車輛編號係1038啦。咁佢上面就有粒嘢唔知做乜。呢個係搭電工啦，呢個應該就通風口嚟嘅。呢個後面就係感谷嘅逃生窗啦。以前係咁嘅逃生門。咁佢都幾靚。咁呢個就係個側鏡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咁啦，好奇怪。喺車頭度睇好似第4期輕鐵，不過下面真係，哎呀我想講下面有啲跟住變化咗。呢度係有個連接器啦，可以拖卡嘅，前後都有，但係港鐵就冇前後。係啱咯。跟住而家發現有2架復古嘅巴士，都係行2，咁就展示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而家就回歸翻主題，啦，咁就係繼續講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平時佢開完門都會開嘅一個側鏡喺度，側鏡。咁佢睇入面都整得幾好嘅。哇！好震啊！以前嘅第2期輕鐵嘅話，自己講得。咁佢都係咁嘅。以前第2期輕鐵冇呢度嘅。跟住呢度個底啦，個底就同第2期輕鐵差唔多，不過好邊。係佢同其他輕鐵都差唔多，即係除咗呢度好似有啲奇怪。冇咁奇怪啊，好少見咋，即係得第1期輕鐵會有。呢度就好正常啦，呢度。但係呢個咁樣睇正常嗰啲窗嘅圓啊，但係好似正正方方，所以有啲似第2期。咁佢係751啦，佢有佢冇好似有睇下有冇寫錯碼數，有編號碼係你講咗啦。 17。咩7啊？我睇下。呢個10。咁佢有港鐵標誌
知啊。係車隊號碼。咁佢都幾好嘅。跟住，好，唔好意思。有啲想笑你。咁佢係有 Q 版嘅，但係佢 Q 版嗰個就 Q 版未出。有啲奇怪，但係 Q 版就冇電話啦。Q 版，有啲奇怪。喂 Q 版冇出過咯。不過 Q 版嘅第5期輕鐵有出，前面就有一個第4期啦，可以做下例子。跟住呢度有個嘢啦，就應該係俾乘客上，因為有啲咁急逃生我就先用㗎，站長。講緊亞山。咁佢就即係有時輕鐵壞咗，你落車就方便啲啊，唔會好似跳樓咁跳落去。好啦，咁今集嘅介紹完啦，可以繼續回歸翻嚟主題。113。哎呀！600到咗啦，打咗18分鐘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跟住要好好咁你晾唔起喎，晾唔起㗎。
我哋等等過去仔細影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站落車，但係佢呢個站好多人唔該司機。咩啊？你行前啲啊，冇問題嘅。都係快啲走。我哋去對面影啦。哇！下一班幾多個分鐘啊4個字。而家呢一班啊！而家包咪3分鐘咯。我喺對面影埋，好快。我排住隊。呢度影應該冇問題啩？哇！之前話花小紀錄真係有，真係話呢度真係有喎。呢兩部巴士係分別嘅係員工休息車同埋，應該都係員工休息車，全部大部分都係。好，呢部就係三叉戟啦，同埋好退役咗好耐嘅三叉戟，同埋一架鐵甲一代啦。唉，快啲去追巴士，冇啦，得，要等4個字。371，會唔會啱到架車冇人喎，除咗我哋3個。咦？成架車冇人喎。拜拜。喺前面嘅，我哋而家好成功咁樣嚟到元朗大棠路康樂路，好成功地嚟到康樂路輕鐵站。輕鐵站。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咁多啦。咁大家記得訂閱小鐵同埋95同埋Y107，多謝大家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咧就會去屯門影嘅，預告一下先。有一個預告就係我哋下次有 Hard 2嘅，就係會去屯門搭 K50嘟同埋50嘟嘅輕鐵。今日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再見。